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！今日咧，我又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已經嚟到呢個加拿大，我諗都有9個月啦。咁啊，要同大家分享下咧嗰個期望與落差咧，究竟有多大？咁啊，想同大家講講先。今日件衫咧，有好多啲白色一笪笪，白色一笪笪咧，因為我呢排咧開始走去學呢個陶泥啊。咁啊，每逢禮拜六或者一日咧就出去學完咧就成身污糟邋遢。咁啊〜千祈唔好介意啊！咁啊，衫咧亦都唔係特別多啊，亦都可以引申到我想同大家分享嘅第一點咧，就係衣食住行去分享嘅話咧，第一件事咧就着衫。着衫咧嚟到呢度咧，其實都幾失望嘅，因為本身咧就即係香港人啊嘛，即係見慣啲靚嘢，日本、台灣、香港啲衫都係靚噶嘛，好多款噶嘛，咁啊〜亦都好多鋪頭可以揀，好多地方可以買。嚟到呢度呢，其實都真係幾無助啊！冇地方可以使錢㗎。其實如果喺衫上邊，最近似我哋消費習慣嘅話呢，就係 Uniqlo 啦。咁但係呢啲價呢，真係買唔落手啊！對唔住自己。咁如果話想揾啲特別啲嘅牌子呢，就Dickies 同 Levi's 咧都有，但係呢，可惜嗰啲呢係美版，並非呢我哋好中意嘅日版。日版先至修身，先至個版型係靚啲噶嘛。咁即係又唔使買啦。即係佢哋嗰啲款呢，真係好似人哋攞落去開工嗰啲啊，即係俾啲 trace 或者俾啲subcontractor 去喺地盤着住嚟用真正的工裝啊，功能性的工裝，而非嚟到亞洲已經轉咗型啊，變成呢個潮人潮物形式嘅呢個工裝。咁同埋如果話 local 嘅牌子，我都真係不敢恭維啦。咁嗰啲Roots 我唔知點解賣到咁貴啦，咁又真係唔係有咩咁吸引，除咗隻海狸啊。又真係幾得意可愛咁啊！如果你話 Gaps 啊或者 Old Navy 啊咁，如果買嗰啲，我寧願走翻去 Uniqlo 啦。咁就所以其實都冇乜好選擇。H&M 嗰啲我都不嬲都唔買嘅，料差，跟住又唔好着 cutting 亦都唔啱我。咁所以變相咧嚟到呢度咧就想揾件 hoodies， 有個價錢又唔好話令到自己唔舒服嘅咧，我都真係未揾得到。咁都有好多牌子同唔同東西嘅，如果你真係忍唔住手買嘅話，但係我真係買唔落手咯，因為明知嗰啲可能喺日本平一半仲要靚過去，咁啊，所以衣方面咧就冇嘢好談啦，咁啊係一個好極之失望嘅地方嚟嘅，咁亦都引申到咧就係另一個失望嘅咧，關於溫哥華就係佢咧雖然就都係叫大城市。咁啊，幸福指數都高嘅，但係嗰啲死㗎嘛，咁最緊要個人感受啫。即係個感覺就個觀感同感覺咧，就係無論科技上啦、建築上啦，都係比較同香港比係比較落後。好多嘅出名嘅 Lansdowne 大家都知啦，70年代已經喺度啊，一直都係咁樣，都冇變過。咁有好多 Richmond 嘅商場更加係。去到你會見到係好似停留咗喺90年代嘅，咁你揾翻即係你啱啱開頭揾翻嗰種 vintage 啊或者嗰種復古味咧係幾過癮嘅，但係當你知道從此以後差唔多得呢啲地方你可以去得到咧，咁都幾 sad 嘅我覺得。咁啊，同埋咧好多嘢啲科技上咧就真係曳咗啲嘅，即係超級市場埋單。都信用卡咁可以都唔知點解咁撈得好耐啊啲機，咁啊另外就係好多你去啲公共機關啊或者去銀行啊，佢需要處理嘅時間又係比平時習慣嘅長啦，咁但係都慢慢嚟得耐咗，都慣咗啦，都預咗可能早啲 email 俾佢哋，俾可能半個禮拜或者1個禮拜嘅時間俾佢處理咁樣，咁。呢度係有啲失望嘅，咁但係如果你話開心嘅地方咧，都唔少，咁啊空間大咗啦，時間自己掌控嘅時間多咗好多，係真係好多。咁啊另外就係講緊係，如果避唔開嘅咧，就係嚟到呢度咧嗰種
孤獨感係強咗嘅。咁啊，可能地方大，空間多，人又少咗，咁啊更加係你香港嘅朋友啊，就更加少咗聯絡啦。咁啊嚟到呢邊又未識到啲新嘅朋友喎。咁啊，我啊接觸多嘅都係一啲外國人嘅圈子多，咁我又未好咁樣可以學識同佢哋交朋友。咁啊又未有咁多機會咧同呢度嘅香港人接觸喎。咁咧變相咧又香港嘅朋友咧又唔係特別多，咁咧就造成一個狀況咧，就係好多時候傾偈咧，可能揾翻香港嘅舊朋友，咁但係始終有個時差，一日可能好似 message 咁咧，都係好似寄信咁。朝早起身我 message 佢，咁啊可能我到我差唔多收工嘅時間咧，香港嘅朋友覆翻我咁樣。咁啊呢個就係交朋友嘅狀況啦。咁啊另外住就闊咗啦，舒服咗啦。咁租其實真係冇諗過咁貴嘅。大家都知19年之前咧，加拿大係平，我諗平呢度依家今時今日一半啦。咁啊做緊嘅狀態。咁啊正常如果話喺翻啲市區嘅位租咧，咁如果係入息中位數，即係家庭入息中位數，我當8萬蚊咁計，可能已經係用咗去租咧，你最少用咗一半或有多嘅錢㗎啦。咁其實都幾吃力嘅。如果講一個城市嚟講，咁同埋儲錢就變難咗啦。即係嚟之前都有呢個心理準備嘅，稅多咗啊嘛。咁人工又少咗啦，同香港比。咁啊，所以就變相就呢個儲錢少咗啦。咁亦都好就好在你話另一個方面諗，就係呢度玩樂或者叫做買嘢嘅地方唔多，咁所以使費都變少咗啦。咁淘寶都冇得淘啦。咁變相同埋好多時候買嘢變咗 Amazon 買啦，咁啊方便一買就即刻到。咁但係嗰個價錢就就住咯，始終啲價錢睇到都唔順眼啦。咁啊，如果講緊話呢個出街咧，就都幾舒服，因為講緊衣食住行個行啊，即係因為有車揸啊嘛，咁啊周圍去，咁啊又爽又闊，咁啊同埋如果夏天有陽光咧，揸開頂車咧係好過癮，同埋呢度揸車開窗都冇問題啊！香港空氣差，大家都知啊，夏天空氣又差又熱，根本你完全唔想開窗嘅，一開窗你成個車籠咧全部都係塵。咁但係呢度咧夏天開窗揸又空氣清新，又真係幾爽皮。揸到邊就放翻低部車，跟住去食嘢，食完嘢又坐，跟住又揸，跟住係輕鬆好多啊！買完嘢就懟落部車，又揸翻屋企。咁唔同香港係話一抽二袋，仲要逼地鐵咧，話甚乎你係有車都好啦，喺香港你又要同人爭位啊，又揸到好火滾啊，咁就呢度比較少嘅，有多某啲特別區域先會有呢個咁嘅情況出現。咁啊，我自己嚟之前啦，冇乜特別話好多啲乜嘢 expectation 啊，或者會嚟到一定好開心啊，定嚟到一定唔好開心啊咁。最主要我嗰陣時都係抱住啲 open mind 嘅心態嚟到呢度，有啲咩經歷就經歷啲乜咁嘅態度。可能本身個人個性格都係咁啦，咁所以嚟到咗呢度9個月左右啦，咁又亦都冇特別話唔適應或者唔高興嘅地方，又冇話特別高興同過癮嘅地方。我覺得如果你話特別過癮同高興嘅地方，就係個體驗係真係同香港唔同嘅。嗰個生活模式啊，見到嘅人啊，人種嘅 diversity 啊，都同香港好唔同。即係當開下眼界咁啦。咁啊嚟到呢度，希望嚟緊日子往後咧，又可以去多啲唔同地方。咁有一樣嘢失望嘅，咁啊呢樣嘢失望咧就唔關加拿大事嘅，我覺得係關美國事嘅。咁我第一次落美國西雅圖自駕遊咧，個感覺其實都幾差，我會話。咁啊啲人 rude 啦，揸車有好多 road rage 啊。嗰個西雅圖呢個城市我感覺十分之唔安全啊。你連泊架車都覺得可以隨時有人會爆玻璃咁樣感覺。我哋嘅親眼係見到有人係偷緊車嘅。咁啊希望嚟緊有日子會可以去多啲美國唔同嘅地方啦。翻工啊太忙啦，唔係太忙啦，冇乜假。你知一去就
一個禮拜先開心㗎嘛。咁所以未有咁多時間同機會去美國，希望多啲機會去落美國，去下 LA 啊，去下 New York 啊，去下 Wyoming 啊、Yosemite 啊呢啲咁嘅自己一直以嚟啊對北美幻想嘅空間同地方，即係細個打 GTA 大啦，咁啊仲有Miami 啦都想去，咁反而加拿大有咩幻想咧？冇乜特別大嘅幻想嘅，真係就係一個啲人真係好 nice。好舒服啊，寧靜恬靜嘅地方，咁呢啲都冇令到我失望嘅，呢樣都係有少少 surprise 或者叫做錯愕嘅地方啦，即係冇諗過可以喺條街度去downtown嘅一啲高級百貨公司出面，你可以聞到好多尿味啊，好多大麻咁嘅味啊，煙味啊，係我覺得係一個 first tier 嘅一個城市係不能接受嘅，即係我相信。LA、New York 嗰啲地方依家好多都變成咁啊！希望嚟緊日子就會有啲介入，會變得好啲啦。食呢，我分出街食同喺屋企食啦。咁啊，我開頭呢諗住屋企食呢就唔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咁啊麻煩啊嘛。咁啊又要洗又要煮，又要研究，又未必煮得好食啊！但係原來有幾過癮嘅喎，即係因為逼你上梁山啊嘛，咁你就會 explore 好多唔同嘅菜式啊，唔同嘅煮法啊，如何用一啲工具啊，咁啊，即係慢慢反而建立咗對烹飪嘅興趣，同埋真係煮下自己煮落都覺得都幾好食嘅喎，自己煮得。都幾有成功感，咁同埋煮完嘅時候，其他人食得開心呢，我都真係開心。咁呢個係一個 surprise 嚟嘅，因為喺香港我都冇乜點煮過餸，咁啊亦都唔可以話煮得好食。咁至於話出街食呢，出街食就係好壞參半啦。咁我 Google review 又不能盡信，跟住有陣時又真係食到啲好驚豔、好好食嘅嘢。咁有陣時又好多時候啦，應該話都。食完之後都又有啲後悔，又唔係幾好食。咁價錢都還好嘅，即係加埋 tips 加埋稅都可能貴香港少少啦，或者同香港差唔多。睇下你食啲咩 grade 嘅食物啦。咁但係大部分呢度嘅所謂美式快餐店咧，就都失望嘅真係，即係始終話嗰啲咩 Wendy's 啊、A&W 啊、麥當勞啊等等呢啲都係源自於北美噶嘛，即係。但係呢度竟然係難食過香港，我都唔知點解。Wendy's 我食過一次，我唔會再食噶啦。A&W 我都食過一次，我都唔會再食嘅。即係你好明顯分到呢個包還包，菜還菜，嗰個 patty 還 patty，跟住啲薯條係凍嘅，個地方呢都仲要好污糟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即係有人倒瀉嘢可以擺個小心地滑咁就。牌就算，跟住冇人理嘅。咁講緊係間鋪冇乜人嘅喎，即係你間鋪好多人好忙就話唔抹唔成啫，都由得佢咁樣。跟住地下黐笠笠，啲台就係上邊清咗啲嘢食咯，已經。咁但係都可能有啲嘢食碎喺台面，我都唔知點解可以個狀況係咁嘅，即係啦，有啲失望嘅對呢度嘅快餐店。咁食嗰方面咧就係咁啦，衣食住行啊，咁啊基本上仲有返工，咁啊差唔多都講晒啦。朋友咁啊 so far 就係我嚟到加拿大嘅感受啦。咁啊係咯，抱住個 open mind， 抱住個冇乜 expectation 嘅心態嚟到嘅話就，即係生活都係咁啦，做人都係咁噶啦，就係無常先係常態咁，見到啲乜遇到啲乜咁啊。experience 下啦，即係走得一轉嘅啫嘛，做人咁啊，睇下周圍睇下，周圍感受下。希望嚟緊日子都係嗰句，去多啲唔同地方，感受多啲嚇。最想住日本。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先啦，記得留言喺下邊話俾我哋聽。如果你都係啱啱移民過嚟嘅，同我哋分享下你有咩感受啊。咁啊，同埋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